你哋鬧我乜嘢就會變乜嘢。我就唔係好信啊！佢鬧你撚樣喎，唔通真係變撚樣啊？呢三個撚樣做咩眼定定望住我啊？你照下鏡。啊！真定啲。撚樣！我點解會變咗成個撚樣咁㗎嚇？唔知啊，做個包皮過長嘅撚樣。你哋唔會再懷疑我啦。大師，對唔住啊，阿公嘅時口多㗎咋，求下你幫佢還原啦。你哋喺呢度無論發生咩事都唔好行出嚟。鬥完法之後，我自然會幫佢復原㗎啦。仆街啊！咩啊？如果條撚樣鬥法鬥撚瓜咗，咁我咪成世都咩撚樣？咁我點撚樣過關翻香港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條褲喺個頭咪得咯。你條撚樣啊！而家仲講埋啲咁嘢，信唔信我一撚扮撚死你啊？扮嘅，扮撚埋你！喂，唔好玩啦。我唔會扮你嘅。哇！咩嚟㗎？哇！你咁大個人都嚇到飆尿，你係咪人嚟㗎？喂，你唔好咁緊張啦。仲有外人，佢哋不過咁啱路過。好，我真要佢4個精盡人亡而死。就憑你講多無謂，食多會滯。開始啦！喂，押韻自己有嚟喎。呢個時候你仲講笑？我都同情你啊！佢見個撚樣啊，真係咩都唔敢想啊！自我善變啦。剪。你點啊？冇事啦。佢死剩拍啊！冇事嘅，下次走快啲。今次輪到你啊！收聲啊！多謝你救咗我。乜說話？其實你知唔知頭先咁做係好危險㗎？若果掟唔中嘅話，你就會即刻全身腐爛而死。我冇諗過呢啲嘢啊！我見佢兩個淫賤得滯，忍唔住手。好，以後你哋幾個就係我嘅朋友。咁我個撚頭得啦，翻去我幫你哋私信，你就會冇事嘅。咁個白牙，同你整埋佢啊！嚇！行啦。